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安放天下嘅 Jason。今日咧執到一套超級筍盤，而且係十分之靚仔嘅一套比較新淨嘅一房加一廳嘅啊。呢度咧就係位於整個樟木頭嘅地標小區嚟嘅，保利同埋溫莎堡啊。咁而家咧我哋睇下呢度呢邊咧係保利嘅第二期啊，係18年嗰陣時開發嘅。再過嚟呢邊呢，就係一個食圍城嘅酒樓，呢度呢係一個接近5萬平方嘅超大型嘅一個商超，入邊呢茶樓、餐廳全部都係喺入邊。因為咧呢度小區呢非常之大，接近嘅話有6000戶嘅住戶喺呢度，而且呢喺我哋而家隔離呢度呢，係一個地標性嘅住宅嚟嘅啊。所以話咧喺呢度生活嘅話係比較舒適，而且呢個環境咧係目前成個樟木頭嚟講係最靚仔嘅。住喺呢度咧就係簡直就係身份嘅象徵。咁今日咧 Jason 帶大家睇嘅呢一套咧就係1+1 52平方嘅。喺早2年嗰陣時咧，價錢要去到接近80萬到，咁而家咧就係36萬可以買到。咁陣間咧，我就帶大家入去睇下呢個小區嘅綠化啊，絕對係非常之哇塞嘅。嗱，你睇下入到園區呢度咧，真係連呼吸都咩嘅，都甜啲嘅嚇。咁陣間咧，我哋睇嘅呢層單位就係呢一棟樓嘅52平方。入邊咧係家私家電乜都齊全嘅，36萬可以入住到我哋中國嘅國企企業嘅小區花園。入邊嘅綠化咧係非常之 OK 嘅，真係綠樹成蔭呢度啊，鳥語花香。咁咧我哋呢個大門口就喺呢邊方向嘅吓，喺呢邊入嚟，而且咧園林嘅話咧係有專人去管理嘅，所以話咧呢度嘅管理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咁咧依家我哋就準備上去睇一睇呢個單位合唔合適，睇下36萬喺呢度可以買一套點樣嘅住宅單位。OK， 我哋陣間見。咧我哋就上到嚟啦，呢度咧就係國企保利，大家睇下呢個走廊咧都係保養得非常之乾淨嘅吓。入嚟呢度。入門左手邊就係我哋嘅一個廁所啦。個廁所咧話大唔大，話細咧亦都唔細嘅，一個人沖涼係足夠嘅。咁咧入門呢度，我哋大家睇下，喺呢度做咗個衣櫃嘅嚇業主啊。嗱，個衣櫃咧都好闊落，好深嘅，你睇嗱，兩個人啲衫褲係絕對夠擺嘅。仲有呢度都做埋嗱。佢咁嘅設計咧係啱好嘅，呢啲就做雜物櫃。呢度咧就做咗一個平時換鞋一個凳仔喺度，都算係好貼心呢個業主啊。OK， 咁入嚟呢邊咧，睇下我哋呢張床1.8米闊嘅，超闊嘅一張大床嚇。咁呢度咧本身佢就係一個單間嚟嘅，咁業主咧將佢做咗一個算係一房一廳咁啦。因為如果你係覺得呢度到時細嘅話咧，你自己到時隔一隔，將佢變成房間，就變成一房一廳噶啦。咁過嚟睇下我哋呢個廚房啊，呢個廚房咧就真係好乾淨嘅，睇落啊，好新淨啊。OK， 睇下我哋呢邊。呢度咧查實本身就係一個露台嚟嘅，咁業主咧就將佢做咗一個細細地嘅床仔啊，咁咧就比較適合，譬如話平時你哋有 friend 過嚟玩嘅情況下咧嚇，咁佢又唔需要開房啦，可以喺呢度將就屈就下一晚。咁呢度咧有一個好大嘅飄窗嚇，睇下你哋到時係想點樣去利用佢都得嘅。咁呢個價位嚟講咧，36萬可以買到2018年嘅70年住宅，而且係咁新淨，保利國企花園嘅，又咁靚嘅一套住宅單位啊！所以話咧，目前喺成個小區嚟講，價錢係真係超級抵嘅。喺早2年呢個價位咧係去到大概係80萬到嘅，咁依家係市場下行啊，所以話咧先有咁樣嘅價位出嚟嘅啫。
OK，咁如果係有啱興趣嘅話咧，就可以WhatsApp 我或者到時打我香港電話都 OK。好，我哋下期再見。